今晚帶大家嚟到銅鑼灣嘅敏華冰廳，唔好講咁多啦，而家入去睇下今晚有啲咩嘢好食啊！我哋即刻行入去先，見到佢嗰個環境呢都好靜下喎，人流唔係咁多。你睇下後邊仲剩翻幾多嘅卡位係冇人坐㗎。首先點咗個敏華嘅黯然銷魂飯，佢都係75蚊嘅啫。跟住再嗌咗個菠蘿咕嚕肉送白飯啱75蚊。好，畢咗啲叉燒同飯同蛋。好，而家就食咗傳說之中嘅黯然銷魂飯啦。好，試下佢個叉燒同蛋先。叉燒都好食嘅。好，而家試下嗰個咕嚕肉先。個咕嚕肉唔慢咯，嗰個味都幾好。嗱，整體上今晚點嗰兩個餐咧都幾好味嘅，不過咧菜式就比較少啲啦。但係如果中意清靜嘅環境嘅話咧，就不妨可以嚟度試下啦。今晚叫咗2個餸，2杯凍檸茶，埋單都156蚊。大家都得個支持啦。如果嚟敏華冰廳食嘢咧，佢嗰個菜式咧就比較少嘅，選擇都係嗰幾項啦。咁但係由於因為咁樣咧，可能佢哋就比較專心煮嗰幾道菜嘅，咁出嚟嘅味道就真係幾好嘅。嗱，如果大家鍾意今次我嘅介紹咧，可以訂閱我個頻道同俾個 like 我嘅，下次再同大家見面啦，拜拜。